叫阿淑芬唔值得愛，呢個男人唔值得淑芬愛，係咪咁嘅意思啊？咁佢俾錢我點解唔要啊？依家我有咗，咁你點解要咧？我問你，我點解你要咧？咁多男人你唔揀，點解要揀佢咧？其實傻豬，你點解呢一頭咧就同我稱姊妹啊？嗰一頭你就同我老公咧依依泣泣，跟住仲好開心咁使佢嗰啲錢啊？你知唔知嗰啲錢係我嘅錢嚟㗎？你嘅錢即係點嘅意思啊？喂，你嘅意思啊？咁我中意嘅男人俾錢我使，我點解唔要啊？咁出邊咁多男人唔中意你，要中意我老公，你中意你閨蜜嘅老公，出邊咪冇男人啊？出邊男人咪死晒啊？唔係，阿淑芬你冷靜啲，嗱姐姐，因為個姐姐當時係同阿淑芬嘅老公識先嘅，後尾淑芬先識佢嘅，係咪？咁點解你老公又揀咗你個閨蜜咧？你唔係阿嘉文啊？點解嗰個阿成咧會揀咗邊個嘅？揀咗淑芬而揀你嘅？我而家就唔明啊，阿嘉文，點解個男嘅揀阿淑芬唔揀你？我就想知道點解，因為你識先噶嘛，嘉文你識啊嗰個男先噶嘛，係嘛？然後淑芬先識噶嘛？點解？咁你問佢啦，咁我點知啊？係咪？咁你呢個問題梗係問翻佢啦。咁其實既然佢揀咗阿淑芬啊，佢點解又要同你喺埋一齊咧？點解你咁傻啫？其實你知唔知好傻啫，姐姐你俾個男溝咗咁多年，白溝咗咁多年，姐姐。首先你唔好講話你邊個識先，佢後尾同我喺埋一齊，佢同我結咗婚，你係我姊妹，佢係我老公，你就應該同佢拉開距離啦。你點解仲要同佢喺埋一齊啊？你究竟當我係乜嘢？你又當佢係乜嘢啊？即係一個男人，你覺得佢用完我又用完你，又好開心啦，係嘛？因為個姐姐你唔覺得好作嘔嘅咩？個男人翻嚟同完我老婆之後又翻嚟同你，你唔覺得好作嘔？兩邊用啊，窿都爛晒啦！你唔覺得作嘔嘅咩，姐姐？其實我覺得因為個姐姐你唔係壞得好緊要嘅，真係唔係咁壞嘅。你講啦，其實你連上嚟做乜嘢啫咁？我都唔明你訴求係乜嘢，姐姐。因為個姐姐，你講下呢咩原因？淑芬，我而家就係想同你講清楚呢個男人，佢其實係咁樣，我亦都唔想再呃你啦。咁既然佢咁樣嘅樣，咁點解你仲要同佢喺埋一齊？既然你都覺得佢唔好啦，你要我同佢分開？而家我有咗 BB 啊，4個月啦，佢而家避我啊，佢又唔離婚，佢又唔想同我斷，我只能係咁啦。你有咗？你又有咗？你係咪真係講？係咪你嘅 BB 係佢㗎？你講下係咪佢㗎？係啊。我上個排先同你講我有咗，我而家已經4個月啦，我之前已經落咗2次 BB 啦，我唔想再咁樣啦。你兩個 BB 係邊個㗎？係咪你同出邊嗰啲人㗎？我猜過你咩？其實好簡單啫，做一做驗一驗咪知咯。我之前咁你講個咩意思啊？即係你同我平時講一直都話同一個有婦之夫喺埋一齊嘅時候，一直都係我老公。然之後你同我同你所分享嘅嘢，你係咪背地笑我？跟住仲要搞我老公？嗱，唔好講啦，嗱，我將件事同你嚟講，因為個姐姐你而家你係有咗，但係人哋原配有權要求個老公話同你去驗一驗係咪佢老公嘅。嗱，如果驗到係可以㗎，做咩啫？而家可以㗎。係嗱，你可以去驗嗱原配，我同你講，而家佢就想逼供，咁你自己翻去同你老公講啦，驗咗出嚟之後係點樣？你哋自己拆掂佢啦，係問個男人，唔係問個原配。因為個姐姐。而家個男人係避你，即係證明佢係耍你咯。如果我唔放手啊，佢永遠都係我老公啊！你有咗咁又點樣啊？你仲有冇面啊？嗰隻 BB 出世，佢仲有冇面啊？你有冇面啊？你要唔要面啊？當初係你主動溝阿成㗎，我當你係姊妹，我真係唔忍心啊！咁佢主動溝嘅，點解你唔話俾佢知你同佢有嘢咧？我唔想再逃避啦，我就想要一個答案。咁點解要拖咁多年先唔逃避咧？點解你唔一早講咧？咁傻嘅你！我而家就係想要一個答案，你要咩答案啊？想解決呢件事，我唔想佢一直喺度避我。唔係，因為個姐姐而家你上嚟嘅答案係咪想阿成同你對你負責任，而你個閨蜜讓個位俾你，你係咪要咁嘅答案？姐姐，你講清楚得啦，因為個姐姐唔好兜嚟兜去，大家成年人講白啲好唔好？你係咪就係想咁樣？我已經講白咗，我就係想，我就係想我朋友，我一直咁耐嘅姊妹，我想佢睇清楚呢個男人，我就係要一個答案。但係你個姊妹話我呢個男人衰極都好，我都唔分開，咁點啊？因為個姐姐佢係衰極，佢係咁衰，我唔分開，咁點啊？你都中意啦呢個衰男人，點解我唔可以中意咧？我就唔分開，咁你點啊？嗱個答案如果係咁，你點啊？因為姐姐，我知道陳偉成喺度噶，陳偉成你係睇緊噶，係你逼我噶，你上嚟講啊！我真係等唔到啦，陳偉成。你又嗌埋佢上嚟做乜嘢啊？七國咁亂啊！你本身應該私底下同我溝通呢件事啊，你先上嚟人哋直播間講啦。你而家咪要個答案，我點解答案俾你啊？淑芬，冇叫我，唔好再叫我條名。我而家一聽你叫我條名，我就覺得好難聽。梁淑芬啊！我嘔啊我！如果你仲係念我哋嘅姊妹情嘅話，冇姊妹啊！你都已經瞓我老公啊，點樣仲係姊妹啊？你講唔講得出姊妹呢兩個字啊？
憑咩同你你講得出啊憑咩要俾你啊？因為你等等我睇下呢個男仔係咪佢老公嚟嘅？喂，你好，你好姐姐，我係想評論啫。哦，你講下。我想話1米啊，你知唔知醜人哋個男都避你啦？要咩答案啊你？叫佢上嚟講清楚，我知道佢喺度㗎。人哋都避開你啦，要咩答案啫？咁點解唔可以上嚟講清楚咧？咁既然喺度，你究竟係咪避？究竟是唔要斷？咁你講清楚咪得咯？人哋都避開你咯，人哋都唔想同你講咯，證明乜嘢啊？你唔重要咯。咁大家三口六面講清楚唔好咩？人哋唔想同你當面講啊，人哋俾個呢個答覆你就係避開你，避開你就係好嘅答覆啊。就係咁你係咪男人嚟㗎？杯咁重本身就唔係要。男人啦。如果佢真係想練上嚟嘅，佢都已經練咗上嚟啦。我以為倒數第1米係佢，原來唔係。唔係啊，聽有冇過意啊？小圓姐姐，你可唔可以幫下我拉佢上嚟啊？我真係好想講清楚呢件事啊！你咁樣收埋埋，我覺得我今日就係想解決呢個事情，我淨係想要一個答案。我問下呢個原配係你嘅朋友阿淑芬係咪？阿淑芬，我可唔可以連你先生上嚟啊？唔得，唔可以。咁點連啊？點解要連我老公上嚟啊？咁點連啊？你哋自己講啦嗱，我睇下倒數第1個係邊個嚟啦？你而家上嚟啲直播間就要逼我做選擇，我唔放手，你又點？你又可以點樣啊？佢已經逃避你啦，你清醒下啦！倒數第1米，係唔係，唔係我？你係我啊！女人嚟嘅，你唔係女人嚟嘅。我想問嗰1米嗰個姐姐，人哋嘅老公都唔想避開你啦，佢就選擇咗佢個老婆啦，唔要你啦，你仲死住爛打做乜嘢？就係咯，呢個就係最好嘅就係個答案咯。陳偉成，如果陳偉成你喺度㗎，我知道你喺度㗎，你上嚟啦，好唔好啊？而家人哋避開你啊，唔大家想見你講清楚唔好咩？你到底係咪男人嚟㗎？你要幾個女人喺度做乜嘢啫？你同我拉上嚟啊！因為姐姐，我想問你，如果個男人兜口兜面同你講，我同你要分開，我要翻去老婆度，咁你會點做，姐姐？1米嗰姐姐，小圓姐姐，你可唔可以幫我叫佢上嚟啊？1米嗰姐姐，我想問，我同你講，咁人哋嘅老婆，你等下先，人哋嘅太太喺度，人哋嘅太太喺度，咁我有咩權利咧？人哋嘅老婆話唔俾啦。唔係1米姐姐，我想問1米嗰姐姐，呢個唔係呢個匿名嘅阿淑芬，可唔可以叫你先生上嚟？唔可以，唔可以，人哋話都唔可以啦。咁你點啊？即係我覺得呢件事，既然係因為呢個男人，大家發生呢啲事情，係咪應該叫呢個男人都上嚟講啊？淑芬，我哋唔好逃避問題，好唔好啊？人哋唔同意個老公上嚟啊，姐姐，唔係話你叫就叫。姐姐，我都問你啦，如果個男人兜口兜面話俾你聽，我而家係要想翻去老婆度，我同你斷啦，我同你分啦，你會點，姐姐？阿淑芬啊，我想問下你啊，你冇信心你老公企喺你嗰邊咩？我有啊，我老公我有信心佢企我呢邊。咁而家咁做呢啲嘢嘅話，咧？就算我哋分或者與唔分，佢上嚟唔上嚟都冇意義啦。既然你覺得佢有信心嘅話，點解唔俾佢上嚟講兩句咧？你叫佢上嚟講啊嘛。咁我哋大家都喺度等，我哋大家都喺度等，點解唔可以俾佢上嚟啊？我哋兩公婆咩吓？點解要拆散我哋嘅家庭啊？拆散我，你同佢係咪可以喺埋一齊啊？你咪好開心啊！我同佢分開，你咪好開心啊？其實原本你老公而家係咩意思先？我唔知你咩意思啊！你而家就算有個答案，要咩答案？我想問你要咩答案？你想問下你老公愛唔愛佢啊？淑芬，你唔好咁興，我幫你問咗，你先再諗下同唔同意你老公上嚟。姐姐，我第3次問你1米嗰個姐姐，如果個男人兜口兜面話俾你聽，我想回歸家庭，我想翻我老婆身邊，我同你斷啦，我哋唔好來往啦，你會點啊？姐姐，你會點做？1米嗰個姐姐，我想問下，我得罪你乜嘢？你點解可以咁樣對我㗎？嗰個男人就算我唔要，我都唔輪到佢同你喺埋一齊啊！淑芬，你唔好咁勞氣住，我同你講，我要等個1米姐姐答咗我呢個問題，我先再同你講嘢。你講下。1米嗰姐姐，如果個男人係咁樣，你會點？你個男人要同你分，要翻去老婆度，你會點？1米姐姐，淑芬啊，淑芬，冇叫我條名啊！你唔好再叫我條名，我真係唔中意你叫我條名啊！原配，唔好叫你老公上嚟，因為叫你老公上嚟係冇用。我問咗佢第4次，佢都唔答我呢個問題。因為就算你老公上嚟同佢分，佢都要死纏爛打你老公。佢而家就係用呢一招啊嘛，就係你哋直播間咁多人撐佢啊嘛。其實我唔係好明你哋喺度想點樣，我就係想解決呢件事。1米嘅姐姐，我係想幫你解決啊，因為你想要個答案啊嘛，係咪？我而家就問你，如果個男人呢件事本身就冇答案㗎，有咩答案啊？佢係人哋嘅老公啊，你想要乜嘢？你爭乜嘢啊？佢想問下你老公愛唔愛佢啦？愛你老公人哋話要回歸家庭，佢都答唔到我呢個問題。姐姐啊，你講，小姐姐，我唔想聽佢哋講，我淨係要阿成一句。我要聽佢講啦。嗱，我同你講，如果佢上咗嚟，我都會卡佢落去嘅，因為佢嘅太太唔願意。要經過個太太嘅願意先可以移動嚟。
人哋原配唔同意唔俾上嚟㗎。除非你哋3個講好可以連上嚟，但係呢個太太好激動，你叫我點連上嚟？連咗上嚟，你會有咩後果？咁如果佢話佢拋棄佢太太同你喺埋一齊，咁你點算？你會點？點解要經佢同意啊？我真係點解唔經佢同意咧？呢個係佢老公係咪？咁佢勾引我，佢發微信俾我嘅時候，佢點勾引你咧？如果你唔受勾嘅，點會勾引你咧？老實講，應該你自己發姣先俾人哋勾。佢發微信俾我，佢成日同我傾偈，佢俾錢我，佢有冇經你同意啊？淑芬，你清醒未啊？你清醒未啊？你有做過啲乜嘢誤導我老公啊？乜嘢？你做小三，你做小三問人哋清唔清醒，有冇面啊你？呢個茶真係一啲羞恥都冇啊！唔係啊，佢而家係單刀直入啊，其實冇嘢噶啦，佢一入嚟就叫囂。小袁姐姐，我其實就係覺得大家都係成年人，我就係想解決呢個問題。大家都咁而家係你聽我講，而家係解決，而家係面對係咪？咁點解佢拖咗咁耐？點解你打咗2次，佢依然會選擇佢太太唔會離婚呢？我同你分析好唔好啊？第一，依家就係想叫佢上嚟，等佢講清楚。你唔想聽我分析咩？你個姐姐，你嗰個男人唔愛你，俾唔到答案你㗎，咁你先知道呢個狀況先得㗎。你死心啦！小妍姐姐，你講啊，倒數第一咪。小妍姐姐晚上好。係你又講啊。我想買電動牙刷。買咩買啊？人哋喺度拆緊啊！你買乜嘢落嚟啊？你聽我講，我想買電動牙刷送俾呢個專門搶閨蜜老公嘅小三，因為佢冇呢個嘢，所以我想對阿屌死佢。但係我真係頂你冇信啊！咁變態嘅直播間嗰啲人。我知你想講咩㗎？啊，倒數第一位嘅姐姐，我都知你想講咩。唔係聽小三姐姐，我唔係話變態啊。我唔係話你同你好正常，我覺得你好你聽正常。我講，因為我閨蜜都係咁嘅人，跟住佢俾我整到死要死啊！點整啊？教下呢個原配啊！教下呢個原配咧你。跟你個家婆有冇撐你先？而家佢啱啱先知道，鬼知佢撐唔撐？咁你個閨蜜係點樣勾咗你老公係咪？倒數第一咪。係啊，跟住俾我整死啦！點整啊？好多嘢嘅，我同你講真係講。你講。有啲嘢好陰嘅絕招嘅，跟住佢有咁遠走咁遠啦。你講下啦，到底咩事啫？哎呀，好難講，真係。你講啦！我而家就係想買電動牙刷俾呢個小三。你講下啦，我問你係咪咁樣？我問你係咪咁樣？佢揾你老公，你揾人捉鳩柒住佢，然之後你揾佢呢啲嘢電鳩柒佢。因為我真係買嗰啲嘢送俾佢噶，跟住仲叫人一齊去噶，整得佢面都冇。你嘅意思即係你買頭呢啲嘢，然之後叫咗幾個婆乸走去捉鳩柒佢，電鳩柒佢係咪？唔係叫幾個婆乸，叫由另外一個閨蜜，跟住真係去佢屋企，真係整得佢人多多嘅，真係俾一啲。你嘅意思即係捉鳩住佢，你個閨蜜同埋你捉鳩住呢個閨蜜，然之後咧你就攞頭呢啲嘢電佢，真係電咗入去。唔係電咗入去，即係當住佢面送俾佢，因為佢缺少呢啲嘢啊嘛。你當住佢，你有冇電過佢先？哇！跟住咁你做咩唔電呢？侮辱他啊！跟住呢啲人啊，真係就要俾嗰啲絕招俾佢，所以佢就死啊。咁你送咗佢，佢點講啊？冇面咪走咯！呢啲人，你唔俾啲絕招俾佢啊！呢啲人好面皮好計嘅。我以為你電鳩柒咗佢。唔得，電唔得嘅，呢啲犯乜嘢嘅唔得。犯乜鬼啊？你知唔知我哋直播間有之前有人啊撕開佢條褲仔咧電到嗰個有個人啊幾核突啦！我哋直播間有個女啊，佢剪鳩柒晒人哋啲毛仔啊！有一個喂屎啊！因為我家婆都撐我嘅，佢叫小三。係咪寶君平嗰個？係咪寶君平嗰個啊？我唔知邊個啊，就捉咗佢啊！打到半死嘅。請佢食請佢食寶君平入邊啲嘢嗰個啊嘛。唔係嗰個，我都唔知邊個啊。總之佢交晒嗰啲毛毛嘅。係嗰個啊，係嗰個啊。係啊。請佢食寶君平入邊啲嘢嗰個啊。係啊。唔係啊，真係㗎，真係你要想辦法去諗㗎。你同佢呢度講係冇用㗎，你係用行動出嚟。呢啲人係唔知死嘅，我同你講啦。俾個教訓佢。唔係嗱，我講多句咧，我就俾人評論啦嗱。阿袁配我同你講，你而家乜都唔使理，你可以追討翻你閨蜜，你老公俾你閨蜜所有嘅錢，你可以追討翻，佢某啲就可以追討㗎啦。阿袁配聽唔聽得明啊？我聽到啊，我已經叫咗我老公唔好再上嚟呢直播間，我睇都叫佢唔好睇啦，聽都冇聽啊。係你可以唔叫你老公上，但係你落咗去，聽日可以做嘢。聽日禮拜一啦，你可以揾律律點樣做，律律會教你㗎啦。你追討翻你閨蜜，你老公俾你閨蜜所有錢，因為有轉乜帳記錄咩錄㗎嘛。你1分1毫都追翻嚟，可以追得翻嚟㗎。因為現在同佢咁多年嘅姊妹情啊，我冇係頭先嗰啲諗佢咁醜㗎咋。小袁姐姐，我覺得佢哋講呢啲真係好冇意義啊！喺而家呢個時間上，要你知心當我同你講。唔係可以，因為你哋呢啲人一啲都唔知廉恥嘅。咁你想點啊，姐姐？所以我就叫呢個大家一定要企正。阿袁配聽唔聽得明我講啊？袁配，我真係覺得你哋有妄想症。我聽得明。唔係啊，你想點啊，姐姐？咁你想點啊？佢唔願意上嚟嘅。我俾其他人上嚟評論，你聽得明㗎啦，袁配啊？阿姐姐，多謝你，姐姐多謝你。
姐姐你講啦。我而家肚裡面嘅 BB， 如果佢唔俾個答案我，佢唔解決嘅話，我就生佢落嚟咯。你生落嚟咪你自己養咯？你仲想我老公幫你養啊？就算呢個係佢親生骨肉，我唔會養噶，我唔會養呢個位置，佢永遠都係私生子。你咪繼續咁樣作賤你自己，作賤你個 B 咯。俾人哋講養埋你小生個仔，你仔都冇面啦，生落嚟。好似威脅性咁。呢個唔係威脅，就係好現實嘅問題。聽下佢，我就係想聽下佢點講。反正個 BB 佢都有份㗎，冇乜所謂。佢點講啊？頭先我發咗信息俾佢，佢話佢唔會上嚟噶。有啲嘢好明確咗咧。佢已經同我認錯啦，你仲想要咩答案啊？咁呢個係佢同你講啫，佢有冇同我講？你算咩嘢？你小生咗，人哋老公點解同你講？呢個係佢同你講啫喎，佢冇同我講喎，我冇得到任何信息喎，佢又冇親口同我講，我依家就係要佢親口同我講。親口同你講啊！我想問你咩身份啊？你小生嗰身份。嗱，其實咧，我話俾你知，如果佢中意你嘅，佢會連上嚟嘅，真係嘅。嗱，我唔理你管唔管啦，我而家未見到一個男人連緊上嚟。如果佢真係在乎你嘅，中意你嘅，佢唔會俾你喺度嘈，或者佢會發個信息去安撫住你嘅。佢有冇做呢啲嘢？真係好不負責任，我覺得佢真係，你作為一個男人，你正想一個男人，你係咪應該出嚟講句嘢啊？咁唔係發生咗呢件事。其實你真係傻啊！我話俾你知，你而家咁樣逼緊人哋嘅老公。你而家咁樣逼緊，根本係乜嘢嘅？發生咗呢件事，佢又唔出嚟講清楚，究竟係想點嘅？我就係想佢同我講清楚，我就係想佢俾個答案。佢根本都唔夠膽上嚟，我話俾你知啊！佢擺明咗你咧，你仲喺度講啦。因為我想同你講一句啊，你一直喺度講話呢個男人唔係男人，但係我講俾你知一個事實啦。呢個男人確實唔係你嘅男人，人哋係人哋嘅男人。你一日到黑講咩男人有意思咩？咁點解佢要嚟招惹我咧？係咪先啊？喂，你哋喺度講，你哋一直喺度講我，你自己你哋一直喺度講我，你哋唔覺得呢個男人有問題嘅咩？等下先，我問你，依家最大問題係你啊！唔係，等我講句，天下咁多男人，你做咩要追住呢個男人啫？你明知佢有家庭嘅，你都要黐埋去，你好難叫得喐噶，你知唔知啊？而家人哋都唔理你啦。而家明明係佢識我在先噶，咁佢有啲係咁佢做啲咁嘅嘢，我就係想佢上嚟講下。既然我揾到小圓姐姐幫手，我就係想揾佢上嚟講下。咁點解唔可以咧？你作為一個男人。做咩？你做嘅事你唔敢負責任啊？你唔敢出嚟講幾句啊？咁我想問下你啦，點解你都係成年人，點解你唔對自己負責任呢？我問你。一怪人哋。因為阿成一直喺度叫我俾時間佢。佢俾咗咁多年你，佢本來就 PUA 緊你啊！仲有阿淑芬話會同淑芬講清楚㗎。淑芬，你要睇清楚你個老公到底係乜嘢人啊！淑芬嚇，我同你講啊，經過今日呢件事之後，呢個男人係一個渣男，係咪？咁你而家咧，你係陀咗 BB 係咪？係啊。咁你自己就衡量呢個男人值唔值得要嘅，你自己諗好啊！就算呢個男人唔值得我要，我而家今晚我都唔會放棄呢個男人。佢既然咁中意同我爭啊，我就係唔放手啦，我咪要佢自己。我唔係叫你放棄呢個男人，我只係叫你留個心眼。如果你一定要呢個男人嘅，佢做唔到，佢做唔到你個老公嘅，你就將佢當成勞工係啦。係啊，你呢個家庭條件幾好嘅係咪？小圓姐姐，我同你講，其實佢一直喺度叫我俾時間佢，我覺得係冇問題噶。OK， 既然係佢哋之間嘅事，我願意俾時間佢。咁你俾時間佢又點樣咧？如果佢攞唔到錢出嚟俾你點算咧？所以我一直喺度等緊佢。咁我話啦，如果你今日爆咗大鑊之後，你攞唔到錢咧，你一分都攞唔到咧，呢個男人啲錢俾阿淑芬攞住晒咧。既然係咁嘅話，咁我自己生小朋友落嚟咯。咁你點生啊？你冇錢嘅喎，我同你講喎，你到時候只係追翻800蚊嘅啫喎。佢都追唔到啊！如果個男人唔肯同佢驗，佢追唔到嘅。我生咗你聽唔聽到啊？佢負責噶啦。你點負責啫？仲有啊，因為而家我話俾你知，你再係執迷不悟嘅話，你會嘔翻啲錢出嚟。你搏唔搏？而家嘅事實就喺眼前，你唔好再逃避啦。你講嚟講去就係要個男人點冇用噶。而家你面臨嘅係你要嘔翻啲錢出嚟，同埋人哋唔會幫同你去驗，你得唔到撫養費，你自己養大個小朋友。淑芬啊，其實你屋企家庭環境咁好，你一人係咁過噶。你講嗰啲冇用噶，一咪，你唔好再兜啦。我而家問你，唔通你窮啊，我就要扶持你咩？唔通你窮啊，你困難啊，我就要俾埋個老公你係咪啊？你係咪咁樣諗啊？佢另外腦嚟噶佢。唔係原配，你唔需要理佢啦，你唔使出聲啦。你唔理佢咩事都冇，你做咩同佢喺度嘈啫？我係你，我冇自己嘈啊！我一定會追個到底噶，真係太過分啦！我係你親姊妹啊，我同你閨蜜啊，瞓埋一鋪床噶，你真係好癲啊！你真係癲到冇人有啊！你講呢啲冇用噶，原配聽我講，你一定要俾啲顏色佢睇，你要去追翻。追翻啲錢翻嚟，佢就驚啦，就走啦。容易俾人哋蝦嘅人啊！我同你做咗咁多年姊妹，你都知道我係咩人噶啦。有人話你哋等等直播間都係奇怪嘅，上雷星土小三從來都冇講呢個男方嘅。阿姐姐，你要檢討下你個老公真係有問題。我同你講，你個老公啊係有問題啊！而家係有問題啊！我都知佢有問題啦。其實我明白原配嘅，佢知道佢老公有問題，但係佢都要打贏呢場仗先講。係啱，姐姐你講得啱，就係我而家就係咁樣。
所以小圓姐姐，其實我一直都係衰心軟，我先至拖咁耐㗎咋。咁你繼續我淨係喺度俾時間食，阿成一直喺度氹住我。咁你既然知道佢氹你嘅，點解你仲要繼續喺度糾纏呢？我真係唔明白，你係唔甘心，係有種執念喺度，係咪？定係真係愛到入骨啊？一個咁樣嘅人，佢有家庭，有一個咁好嘅姊妹。當時佢哋結婚係因為淑芬有咗啊。哦，佢而家第二胎，佢係有咗。咁我又問你啦，咁佢有咗，佢想結婚，你都知道啦。咁點解佢可以同佢中意你？點解佢可以同第二個女人喺埋一齊嘅？點解呢？就因為你自己自身條件唔夠好咯。呢個男人想揾有錢女咯，你自己照下塊鏡啦，你靚，但係你冇錢啊嘛。你想攞住呢個男人嘅心嘅，我哋要做嘅係將自己變得強大有錢啊。問題係你冇啊嘛，你毛都冇條，你點同阿淑芬比啊？我覺得你真係好無恥啊！我同佢生小朋友，生完一個又一個，佢同你啊，你同佢有咗啊，佢叫你落完一個又一個，呢個就係對比啊！你聽唔聽得到嘅啫？佢可能係中意你，但係咧，佢中意嘅係可能係你嗰邊嘅柔情啊。但係物質方面咧，你永遠都比唔上嘅，你有咩用啫？咁即係有錢大晒啦。你有錢大晒啦，有錢好多。你問下人哋有冇有錢大晒啦？咁你如果佢冇錢唔大晒，佢都娶咗你啦，戇居嘅你都。呢個就係有錢，佢咪一樣出軌？仲有就係如果你咁有錢，佢咪一樣出軌？你咪一樣綁唔住呢個男人。如果佢冇錢，你都唔中意佢啦。你都唔同佢一齊咁耐啦。你唔好理人哋綁唔綁得住人哋老公，而家人哋老公唔要你呢個係事實。點解？咁你叫佢躝出嚟啊嘛，佢又要面對先得㗎。但係我同你講話，如果呢個男人呢個姐姐咧，佢華麗轉身嘅話，佢可以擁有全世界。但係你咧，你擁有乜嘢啫？你跟住呢個男人，你擁有乜嘢咧？我話俾你知，佢遲早都會打鳩窒死你。因為你點講咧？你乜一無所有，你跟住佢嘅貧賤夫妻百事哀，你點過？而家個男人嫌棄你啊，阿三姐，明明啊嫌棄你啊，叫佢上嚟講咯，佢做咩唔上嚟講啫？點解唔肯上嚟啫？點解你一定要捉住佢上嚟講呢件事啊？佢想上嚟嘅話，佢一早就上嚟啦，佢根本都唔夠膽面對你。唔係啊，呢個三姐係轉咗牛角尖啊！而家佢喺度有啲黐黐地啊！你要唔要啊？我將佢嘅嗰個聊天嘅截圖俾阿小圓姐姐睇啊！佢喺度同我講啊，佢話佢唔會上嚟，佢唔想同你講任何一句嘢啊！點解唔肯當我哋講清楚啫？點解唔想？點解唔想同我講清楚啊？點解唔想上嚟講啊？點解唔想同我講啊？因為佢咯，因為佢嫌棄你咯，佢唔需要講清楚啊！佢做嗰啲嘢就係佢嘅抉擇啊！原配，你聽我講，一個男人要抌一件垃圾係唔需要交代嘅，你明唔明？因為你喺個心目中冇地位，佢淨係當你係垃圾，佢唔需要同你交代，你係賤過地底泥啊！你明唔明啊？個底褲一着完都可以掉嗰啲。不如我上嚟幫下嗰個連上嚟嗰個姐姐仔啦。即係其實講真啦，雖然大家都咁樣話你，但係我都可以理解你嘅。但係你而家只係想要個答案，但係你自己仔細諗下，大家都幫你分析咗，包括啱先小圓姐姐同你講咗好多啦。嗰個男嘅點解至今冇連上嚟，同埋當時佢係因為乜嘢而揀咗？佢唔會連上嚟噶啦，佢講咗噶啦，因為佢而家咧，佢屋企佢細佬想起屋，佢要靠我啊！如果佢一連上嚟，佢所有佢屋企嘅錢我全部都會終止晒，佢唔會噶。佢屋企佢阿妹買車，佢嘅所有花費都係我俾錢佢噶，佢點樣敢上嚟啊？佢阿媽都唔會同意你入門嘅八婆賤人。哦，封號唔能夠講呢個吓。嗰個姐姐仔，你聽明未啊？其實個男人當初喺兒時唔能夠講啊，唔能夠爆乜嘢啊，阿姐姐啊。好，小姐姐放心，我忍唔住啊！我真係好把鬼火啊！講下先，阿三姐，其實你而家到咗呢一步啦，不如實際啲啦，你講下啦，你要咩條件，你提出嚟啦，我哋最後幫你咁啦。其實呢個三姐係即係點講咧？其實佢仲可憐過個原配，佢更可憐噶，佢俾呢個渣男，俾一個鳳凰男 PUA 咗蠢咯。因為你講啦，你講你個條件，你點樣先至可以唔好再煩？你講啊！你要擺明係俾個男人呃噶啦，我話俾你知啊！你承認啦，同埋你而家清醒啲，所以你而家直接同大家講下你想要啲乜嘢。你講。我淨係想要佢上嚟講下，佢究竟係對呢件事係咩態度？因為呢件事本身就係因為佢而開始嘅。你實際啲啦，人哋已經唔要你啦，你要乜嘢？你就係要錢要乜嘢？你講得噶啦，而家就係咁樣先可以幫到你。如果你再叫個男人，你更加冇面啊！呢個男人好懦弱噶，你睇唔睇得出啊？佢而家佢自己都唔上嚟你直播間啊！佢應承你啊，話以後嗰啲所有嗰啲嘢都唔會有結果噶，都唔會實現得到噶。原配你唔好出聲先，
原配你冇出聲我先。都唔係啊！我淨係要佢講，我淨係要佢講啊！我為咗佢付出咁多，點解佢可以講啊？咁係咪點解佢唔可以出嚟面對我啊？爭心債啊！你都中意同佢一齊啊！如果係嘅話，我而家今日就俾個答案俾你，我要佢一條毛都冇。你咁中意同佢一齊，你就同佢一齊。我要同佢講，全部都咩晒？因為你係咪聽唔明啊？而家個男人如果要同你喺埋一齊，佢毛都冇一條啊！佢要同你去揸兜乞食啊！你話個男人會唔會我讓俾你，我讓俾你，我當住阿小圓姐姐1萬人嘅直播間，我同大家講，我讓俾你，我今晚開始讓佢俾你，佢一條毛都冇。唔係啊，阿大婆你唔使咁嬲，你唔使咁激動嘅。我同你講，呢個男嘅即使佢夠膽連上嚟，佢俾嘅答案大家都可想而知，佢肯定係揀你，唔會揀呢個女仔噶，唔會揀呢個33嘅，所以佢唔敢邊個都冇所謂啦。佢哋咁中意，佢哋真心相愛，咪俾佢哋一齊咯。佢哋根本就唔係真心相愛。男人有錢嘅時候，有咗老婆有仔嘅時候，佢自然會諗其他嘢噶。呢個係好多男人嘅通病。但係當初呢個男人當時點解會揀你唔揀佢？同埋同咗你之後，用住你嘅錢，用住你俾佢嘅所有嘢，同時佢喺出邊揾第二個女人，呢個就可想而知佢即係佢嘅本質係有幾難啊！係好惡劣啊，係好惡劣啊！阿姐姐，你自己咧攞住晒你自己錢啊，唔好咁輕易俾佢啊！我同你講，你對佢太好啦。其實一直以嚟，我同佢結婚到而家，我都唔會將我個財政大權放喺佢手上噶。嗱，一米咁啦。如果你繼續係要等個男人嚟同你有交代咧，你翻屋企等啦。如果你要我哋幫你，你獨生女嚟嘅咩，姐姐？而家你講出嚟，你話要乜嘢？我啊，我仲有個家姐2個女，我媽就生咗2個女，都唔輪到我老公啦啲錢。哦，你有個家姐，咁你家姐嫁咗人未啊？我家姐嫁咗啦，佢出咗國啊，所以我媽呢邊全部而家暫時係我呢邊管理。我家姐佢個出邊比我好啊嘛，比我媽呢邊好啊嘛。哦，咁可唔可以問下你有冇你有幾個小朋友啊？2個，而家有咗幾個月，2個月。即係連埋抬住嗰個2個啊嘛。嗰個33，我同你講啊，即使個男人揀咗你，佢都係冇錢噶。你要唔要呢個男人啊？你只要佢個愛情，你唔要佢錢啊？你同佢一齊。廣州有好多人移民嘅，我有個朋友咧喺我直播間嘅，佢亦都移民咗去巴拿馬嘅。廣州係咪好多人移民嘅啫？我見到幾多人移民嘅。有好多原因嘅移民呢樣嘢。仲有咧就係嗰個33，你諗清楚啦，即係話你要個男人定係要佢啲錢，同埋你點解會一直喺佢過？你第一你內心當時你哋佢結婚嘅時候，佢揀咗你閨蜜而唔係揀你，你係有報復心理嘅。第二你都俾呢個渣男呃咗，第三你都係睇住佢俾你嘅錢。如果佢冇錢嘅話，你係唔會同佢一齊嘅。我報咩復啫？如果我要報復嘅話，我就唔會之前有2 BB 落咗，我一直等佢啊。因為其實你幾多歲啦？呢個都唔係重點啊。你幾多歲？有冇30歲啊？我依家就係想知道佢點諗，我付出咗咁多，我就想知道佢點諗。大家都知啦，你有冇腦㗎？你帶我移民去邊度啊？大少係咪真係㗎？如果可以嘅，我都想移啦。一米啊，你係咁啦，你如果要我哋幫咧，你就喺度即係面對現實啦。如果你真係面對緊啦，我而家一直都好，我而家一直以嚟，我上嚟小圓姐姐呢度，我就係要求，我只係得一個訴求嘅啫，我就係想要呢個男人逃避我嘅呢個男人一直上嚟講清楚。咁佢上咗上嚟，佢話佢唔要你，咁你點算啊？我問你。其實你自己都唔知，你嗌咗佢上嚟先咯。我問你啊，其實你自己都唔知。咁你答人哋萬一如果佢唔要你，你點樣？係啦，你自己有心理準備。其實呢家已經最大嘅答案啦。佢連咗上嚟，佢根本唔會連嘅。佢一連咗上嚟，可能呢個大婆咧就話同佢拜拜。如果同佢拜拜嘅，佢有冇咁傻咧？你自己講，一個大好嘅家庭，一個咁有錢嘅女仔，邊個都冇咁蠢啊！你諗下你自己咩新鮮蘿蔔皮？呢句話咧係貶義詞嚟嘅，但係真係好適合喺你身上，係咪？乜嘢新鮮蘿蔔皮？你記得我呢句話，你自己睇下你自己乜嘢新鮮蘿蔔皮。因為我話俾你知啦，你而家喺我老公面前啊，俾佢細妹嗰部車都不值啊！你仲等佢細妹嗰部車啊？嗱，因為如果你繼續係咁樣落去嘅，呢件事會越嚟越嚴重。如果個大婆今晚翻去話踢走你個男人，淨身出門嘅話，嗰個男人即刻就去揾你揼你一身，你信唔信？我唔揼佢都會怨死你，我話俾你知。絕對會嚼你。真係貧賤夫妻百事哀啊！講真嘅，男人有錢就會有女人噶啦。咁又唔會，我覺得係咯。其實應該唔會吧？其實我覺得佢亦冇，我覺得大家唔好再勸佢清醒啦，就打理佢咁樣啦。我作為佢嘅閨蜜，曾經嘅姊妹，我都唔想佢清醒啊。佢既然咁中意我老公，就俾佢咯，我讓俾佢咯，冇所謂噶。佢咁中意咪讓俾佢咯。咁你要唔要啊？一米，你要唔要啊？唔係上面個姐姐都係慘嘅，呢個阿叔唔係嗰個老公都唔上嚟，都已經講明咗唔要你啦。成年人嘅世界水鬼明講咩？聽咗未啊？00後都想嚟教你啊！00後啊！嚇？邊個00後？我就知啊，倒數第一米嗰個咪咯。阿大少話送首歌俾你啊，愛在記憶中找你啊！第一咪 KK 啊嘛 ，KK 咪00後咯。KK 咪00後？人慘無若義啊！你聽到未啊？係啊，倒數第一咪係啊，阿 KK 啊，而家改名叫做 JJ 啊，你可以叫佢做 JJ。係咪？你是周改嘅。
你自己諗下。係啊，靚妹，唉，好人好姐改個咁嘅名真係。自己諗清楚啊！我真係唔知道點勸你啦，姐姐。如果俾我咧，我就重新開始個生活，唔會再同呢個男人喺埋一齊嘅啦。個渣男，我話俾你知，小燕姐姐，個渣男揼佢一身咧，佢先至會清醒噶。唔係，我哋講咩都冇用噶。佢嗰時候，佢呢個上面嗰個欣美姐姐都話，佢有嗰時候個追個老公都話遠離咗佢，嗰時候個追都已經明咗，都已經講明咗唔想要。咁欣美個姐姐唔清醒啊嘛，錄咗2次啦，你話佢傻唔傻啊？咁樣啦，我覺得係因為佢而家真係佢需要時間去冷靜同埋去諗清楚，係需要反應期嘅，即係唔可以話一日半日就諗好啊。但係仲有同埋你今次嘅訴求就係想個男人連上嚟，但係你都有諗到，如果呢個男人唔連上嚟嘅話，咁你想點樣先？佢而家就話俾你聽唔連上嚟啦，你仲有冇其他訴求？咁算啦，咁我咪自己生個小朋友出嚟咯，唔講啦。咁你心路啦，你要好大嘅喎，養細路仔咩咁容易？好心你啦，一咪為咗咁嘅男人，為咗自己嘅輩子啊！你唔可以揾個男人好好地嫁咗佢嘅咩？係都要去追住呢個渣男。佢轉唔過嚟啊！咁就算啦，我唔傾啦，你哋傾啦，我唔傾啦。佢唔係轉唔過嚟，佢目前揾唔到比呢個追有錢嘅。佢落咗去啦，係咪？唔知喎，落咗啦。落咗去。阿芬啊，你走翻去咧，你好好地睇下你老公咩狀況啊，你叫佢去解釋下啦。因為我依家咧我都冇辦法去了解你老公嘅心態。好，我緊要啦，我係咁嘅人，叫阿淑芬唔值得愛，呢個男人唔值得淑芬愛，係咪咁嘅意思啊？咁佢俾錢我點解唔要啊？依家我有咗，咁你點解要咧？我問你，我點解你要咧？咁多男人你唔揀，點解要揀佢咧？其實傻豬，你點解呢一頭咧就同我稱姊妹啊？嗰一頭你就同我老公咧依依泣泣，跟住仲好開心咁使佢嗰啲錢啊？你知唔知嗰啲錢係我嘅錢嚟㗎？你嘅錢即係點嘅意思啊？喂，你嘅意思啊？咁我中意嘅男人俾錢我使，我點解唔要啊？你出邊咁多男人唔中意你，要中意我老公，你中意你閨蜜嘅老公，出邊咪冇男人啊？出邊嘅男人咪死晒啊！唔係，阿淑芬你冷靜啲，嗱姐姐，因為個姐姐當時係同阿淑芬嘅老公識先嘅，後尾淑芬先識佢嘅，係咪？咁點解你老公又揀咗你個閨蜜咧？你唔係阿嘉文啊？點解嗰個阿成咧會揀咗邊個嘅？揀咗淑芬而揀你嘅？我而家就唔明啊，阿嘉文，點解個男嘅揀阿淑芬唔？